Mastery Learning，咁今次咧就講解下咧，更深入咁講解下 quiz 同 requiz 嘅分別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咧講關於咧 application of trigonometry 嘅。咁主要咧就係由角度揾 length 啦，或者係由角度揾 distance 嘅。咁呢個就係 quiz 啦。咁你會見到咧首先有一個人啦，佢就喺度放紙鷂啦。咁由佢個角度揾翻佢哋之間嘅 distance 嘅。咁第二條咧都係咧由角度之間咧揾翻個building 嗰個 height 嘅 PQ 個 height 啦。咁最緊要咧喺呢個嘅新嘅Mastery Learning 入邊咧就會加咗條 challenging question 或者一條叫做 bonus question 咁樣啦。咁就考翻佢哋咧唔係用普通嘅式代落去而得到答案嘅。例如呢一條咧要知道咧呢兩個building 嘅距離咧，首先可能你要知道咧本身嚟 Eiffel Tower 嘅高度啦，或者係凱旋門嘅高度啦，再加咧凱旋門望落去埃菲爾鐵塔嘅角度等等，先可以揾到之間嘅距離嘅。咁所以呢條咧係比較係難啦，亦都係條 bonus 嘅 question 嘅。咁你就睇下呢一個先，呢個就係 requiz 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同之後嗰個咧係好類似嘅。如果你留心睇下咧，而家咧佢其實個人樣變咗啦，由紙鷂變成飛機啦，個角度有啲分別啦，但係考嘅咧都仍然係用緊嗰三條式 sin、cos、tangent 嗰條式嘅。而第二條都係啦，都係講緊咧要揾嗰個之前係揾 building 個 height 啦，而家就揾 tower 個 height 咯。咁都係個角度係有分別啦，但係其實咧apply 嗰條 formula 都係一樣嘅。咁你大致上可以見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Mastery Learning 咧 quiz 同 requiz 嘅分別啦。唔該。